Hello，又係問問 Maureen 嘅時間。有學生就問呢，佢話如果一對夫婦，我哋可唔可以喺譬如喺個太太嘅八字啊，同埋佢個運嗰度呢，可以睇到佢先生個健康嘅狀況嘅咁。咁我話有好多時都會睇到，但係當然呢，有陣時未必嘅。咁我話呢個例子我可以俾一個例子大家嚇。咁就係舊年呢，2020年呢，大家記唔記得有一輪呢咪金正恩好似失咗蹤咁樣唔見嘅，咁好多人啲人係猜測究竟佢嘅健康狀況係點樣樣呢？咁嗰陣時呢，我就揾咗阿李雪主佢太太嘅八字同埋金正恩嘅八字咧嚟睇睇嘅。咁其實呢，真係喺阿李雪主嘅八字嗰度呢，我睇到呢，金正恩真係有健康上嘅問題喎。咁當然呢，喺阿金正恩嘅八字嗰度呢，都睇到嘅。咁我而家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啊李雪主呢，就係1989年9月28號嘅。咁佢就係己巳年，月份呢就係癸酉月，而個日子呢就係辛卯。咁佢呢就係屬於呢個強嘅金，強金呢，咁於是我哋用神忌神係咩？用嘅咁啊，梗係金生水、金克木啦，同埋火。咁啊忌呢，忌就係土同埋金。咁佢而家嗰個運呢，就係行緊呢個24歲嘅丙午運。好啦，咁啊金正恩呢，就係1月8號1984年嘅，咁呢就係癸亥年啦。咁個月份呢，就係乙丑月，咁個日子呢，就係辛丑。咁呢度3條柱大家睇到呢，咁佢呢係屬於弱嘅金嚟嘅。咁啊弱金呢，咁啊用同埋忌啦，用神當然呢，冬天嘅金，記住冬天嘅金第一用係火，呢度火，第二先至係土，第三就係金。而呢忌啊當然呢，就係金就生水出嚟，金就克木。咁佢而家個運呢，就係31歲嘅辛酉運。即係好金啦，好啦，咁啊講緊舊年啦，2020年呢係咩？2020係庚子年啊嘛。咁庚子年有咩事呢？我哋睇翻啦，嗱，子呢就而家係話衝落去李雪主個運呢，就子午衝，衝嗰個係午，午係咩？午係火，火係咩？火咪金正恩咯，因為佢係金人啊嘛。李雪主係金人，火克金，克佢嗰個咪佢老公咯，係幾強勁個老公，丙午啊，幾有勢力個老公就係金正恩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呢，就同火有關佢嘅健康問題啦。火咪就係血液循環啦、膽固醇啊呢方面咯，話心臟病啊呢方面。咁喺金正恩自己呢，都睇到啊，佢係辛酉嘛，辛酉運行好運喎，係咪啊？金係佢第3個用神，而家行好運喎。咁啊行緊呢個運嗰陣時，金係會咩？會再生水啦，當然。但係水就係佢嘅咩？佢個忌嚟噶嘛。因為佢係要火，但係喺呢個運完全係冇火，係咁金係咁去生水。咁呢度金，先啲金只會係生水嘅啫。咁越生咁多水嘅話，水係佢嘅忌嚟噶嘛，係咪先？佢係要火啊嘛，咁所以咪健康上面嘅問題咩？就係同火有關咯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一個八字裏邊，唔單止睇自己嘅八字，喺你屋企人，當然係你個最親嘅屋企人啦，佢太太嘅八字或者佢個運咧，我哋都可以睇到當事人佢個健康狀況嘅。OK，係今日係講分住響字咁多先，拜拜。